最近北京政策話退休人員懷孕生產可以領取產檢報銷嘅條文引發熱議。我哋呢一挺上個世紀80年代出世嘅準備絕經嘅婦女，聽完嬌軀為之一震。我個仔依家可以講話係含住金退休金嗰個金鎖匙出世嘅人，咁好嘅福利啊！我聽到即刻搭的士翻屋企講俾我阿公阿婆聽。我阿公咧就人稱坐管華，坐咩管？國醫館咯。我阿公話死催你哋班後生去結婚，你哋唔結嗱。而家好啦，我啊冇孫抱，我自己去生一個。我阿婆聽完答我，只要你唔怕醜，可以生到69。而我哋80後終於都趕上好時辰啦。退休嗰年，我一定要整翻2件。有心唔怕遲啊，就係唔知道我老公一中可唔可以2件嘅啫。星爺話齋，月圓之夜淨係我哋搞嘢之時，而退休之時正係我哋懷孕嘅良辰吉日啊。坤哥話老來得子係福氣，係驚喜，依家係精準理財，利好嗰一代曾經俾人剝奪2胎生育權嗰代人。而家政策終於眷顧你哋啦，遲咗40年，雖遲但到㗎。60-70歲正係可以搏嘅年紀，你可以理解為搏都可以㗎。老年人應該發揮餘熱。阿禪話呢個世界終於都癲成我唔認識嘅嗰個樣。月子中心推出夕陽紅孕產豪華套餐，廣場舞嘅音箱播放胎教音樂，公園嗰個象棋棋盤直接改成尿布操作台，嗰一樽浸住枸杞嘅奶粉，唔知係老嘢飲嘅定還是嗰條僆仔飲嘅。紙尿褲公司劃成政策最大贏家。